下一隻我哋帶俾大家嘅係一隻傣族舞，叫做《竹林雨聲》。絲絲細雨落下時嘅美景，給予人一種浪漫嘅感覺。而喺竹林嘅雨點中，更令人覺得如夢似幻，湧現出無窮嘅遐想。呢一隻舞所講嘅就係喺落住雨嘅竹林裏面，傣族少女隨住雨聲嘅節奏，手舞足動，婀娜多姿嘅美態，沉醉於就好似喺夢境嘅世界入面。請大家細心欣賞我哋為大家帶嚟嘅傣族舞，叫做《竹林雨聲》。